今次遇到你好開心啊！好多位玩抵時抵玩，good！早晨，我係大妹。咁今日係12月18號星期四嚇。今日就係參加咗2日嘅行程嘅，就去睇呢個最火嘅網紅打卡位啊！紫花風鈴木花海。好嘅，呢個車呢就係我哋去江門2日嘅車嚇，白色嘅車身，就係車牌號係017，都係照舊上車，1個團漿1支水。我哋經過深中大橋啊，個海好靚。6年時間。紅蘿蔔粟米豬肉湯，嗱，好靚嘅一碟碌鵝啊，油雞1大隻，清蒸瘦身鱸魚，荷塘月色，菜心墨魚餅，鮑汁黑豆腐，菠蘿咕嚕肉，上湯時蔬係娃娃菜嚟嚇，茄子炒豆角。水果橙1碟。好，咁我哋係12點半鐘食完飯，而家上車就1個半鐘頭去呢個下一個景點。2點鐘我哋嚟到鬥門清朝古街。嗱，呢邊咧應該都係一條村嚟嘅，都係應該翻新過嘅。整體嚟講咧，呢啲樓咧睇落都比較新淨。咁我哋可以喺呢條街度品嚐下呢邊嘅甜品。嗱，亦都有呢個特產賣嘅。呢邊仲有化咳紫檀嘅陳皮專賣店。呢個豆腐花店開咗43年啊 ，O 唔 OK 啊 OK。幾錢一碗啊2蚊。哇，好平喎！仲有呢間大名鼎鼎嘅珠海特產鴨腳包。呢條街有各式各種嘅特產店，煲湯料賣，好多嘢入貨。個薑好靚啊，啲顏色超靚，一睇好似啱啱從嗰個地度挖出嚟嗰種。好香薑味。靚嘅豆薑，又新鮮又靚。幾錢啊2嚿？7蚊雞。哇，好抵！佢鬥門隨處都可以見到呢啲臘鴨、臘腸、臘肉，都係呢邊鬥門嘅特色。我哋喺斗門古街係逗留1個鐘左右嘅時間，3點鐘就準時上車。咁我哋可以喺呢邊行買啊，影下相。嗱，3點鐘我哋準時上車就去下一個景點叫印象小鎮。我哋而家嚟到佢哋鬥門呢邊嘅印象小鎮，咁佢入邊有好多非遺嘅手工店、文創店、美食店等等。咁呢個村落亦都被稱為呢個美麗鄉村。佢行喺入邊咧，就好似嗰啲十字路口咁嘅。咁其中有一條巷咧係特別熱鬧嘅，入邊除咗美食，仲掛咗好多5顏6色嘅燈籠去點綴呢個美麗嘅小鎮。因為燈籠亦都提供咗好多打卡位俾我哋。呢個小鎮入邊有涼茶鋪，仲有村民自己喺呢個庭院入邊曬嘅菜乾賣，好多美食啦、糖水啦等等。我哋喺呢度係逗留差唔多1個鐘嘅時間。我哋參觀完呢個鬥門印象小鎮就上車翻去食晚飯啦。Later。芥菜鹹蛋肉丸湯。嗱，一大煲呢個紅燒鉗魚啊，入邊有鉗魚、番薯同埋呢個土豆，蘿蔔都有，鮑汁黑豆腐。咕嚕肉1碟，黃金風沙雞。隔離呢個係小米粥啊，唔係南瓜粥啊。肉碎蒸南瓜，鹽水菜心1碟，茄子炒豆角，叉燒包1開4啊，12件嚇。水果1碟。食完飯我哋就上車返酒店啦。7點鐘我哋到咗酒店啦，咁我哋今晚入住呢間酒店叫合意輕奢酒店。好嘅，咁而家我哋睇緊嘅呢個房型就係呢個600尺嘅大床房啊。前20位客人報名咧就可以免費升級呢個房型。咁乜嘢都有嘅，有茶台、電視機，乜嘢都配齊晒。佢亦都係智能型嘅房型嚟嘅，可以嗌小都小都啊。小都，咁有少少唔同嘅係咧，我哋正常免費升級600尺咧就只有1張床，
咁我而家影嘅呢個房型咧就係2張床，所以呢個房型係僅供參考嘅嚇。mini bar 4包茶同埋2包咖啡，仲有2個杯，水就4支每間房。浴袍同埋呢啲一次性嘅拖鞋，全部都係配晒嘅。咁佢廁所嘅設計都係左右兩邊嘅係乾濕分離嘅，毛巾係放喺消毒櫃入邊嘅。佢係複式啦，咁1樓下面仲有一個好大好大嘅鏡。我哋而家上佢哋嘅2樓睇下係點樣嘅嚇。整體嚟講，呢間酒店執得 OK 啊，幾市正，好乾淨。咁佢嘅顏色都係橙色同埋白色嘅，比較明朗嘅顏色。咁佢複式上面嗰層咧，2樓亦都係有呢個衛生間。再嚟睇下我哋20位客人後面入住嘅正常嘅房型啊，標準大床房。佢呢個房型就係呢個紫紅色嘅配色嚇，都有一個雙人位嘅梳化。嗱，咁佢床頭都擺咗呢啲遙控器啊、指甲鉗等等啊。mini bar 同嗰個600尺嘅配備係一樣嘅，同套房600尺有啲唔同嘅就係佢嘅洗手間位置係喺外面，開放式嘅洗手池。廁所咁佢隔離亦都係乾濕分離嘅一個企缸。咁我而家就 check in 完啦，咁我而家唞下，等陣帶大家去酒店附近睇睇有乜嘢行。咁而家係8點幾、8點半啦，咁佢好方便嘅客啊，樓下酒店嘅對面全部呢一欄咧，全部都係宵夜。酒店樓下亦都有一個零食鋪。酒店隔離就係萬達廣場，佢2樓係 KTV， 咁佢仲有影城。入門口就係 Starbucks 啊，仲有 M 記。咁呢個萬達廣場一共有5樓啊，上面仲有買電器嘅。我哋可以喺入邊嘆一嘆佢哋嘅甜品。酒店嘅位置非常靚，佢酒店對面亦都有一家沐足店，呢個係佢哋嘅沐足價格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佢酒店嘅洗衣房喺14樓，開放24小時。健身房都係喺14樓，開放到晚上嘅9點半。咁我哋第一日嘅行程返到房就真正結束啦，我哋聽日見。Day 2. 10點鐘，我哋嚟到呢個綠美生態園睇我哋今日嘅重頭戲——紫花風鈴木。我而家入到園區，兩邊嘅花開都好靚啊！咁今日係12月19號，亦都係佢哋嘅黃金花期。佢哋最佳觀賞花期係12月到第2年嘅3月，而家嚟睇就啱啱好啦。咁呢個綠美生態園咧，佢有40萬平方米，超級大啊！入邊種咗差唔多6000棵嘅紫花風鈴木。咁呢啲花色咧有深紫色啦、玫紅色啦、粉紅色等等，一眼望去好似一片紫色嘅花海。咁喺呢邊我就推薦大家着啲白色又或者淺色嘅衫嚟影相，搭配呢個粉紅色嘅花海，非常靚啦。咁呢邊仲有一個雲頂觀景台，行上去咧可以睇晒成個粉紅色花海嘅全景。入邊亦都有好多打卡位，有古船，有小橋，小橋隔離仲有煙霧啊！喺呢度影相出片率超級高。咁園區入邊亦都有專門嘅攝影師影相。咁我就斬咗價嘅，就30蚊雞3張，平均係10蚊雞1張相。大家睇下影得靚唔靚？咁今日呢邊江門嘅天氣係22度，喺呢邊我哋係放1個半鐘嘅時間。我哋感受完呢個花海之後，就上大巴就出發去食午飯。湛江雞啊，撈起撈起，風生水起，祝大家發達嚇！嗱，入邊係包住嗰啲咩啊？芽菜韭黃，芽菜同埋韭黃，一共就係2碟嘅。粗糧白糕，哇！呢個叫咩名啊？呢個叫鮮大甜菜。
海鮮大盤菜入邊有咩啊？有蝦蟹魚、蝦蟹魚、陳村粉、肉丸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啟程去睇深中大橋。我哋3點鐘就嚟到呢邊嘅深中大橋嚇，亦都係我哋行程嘅最後一站。嚟呢邊睇海啊！哇，個海好靚啊！喺呢度我哋亦都可以遠遠咁樣望到深中大橋。呢邊有好多嘅商家喺呢邊駐紮露營，悠悠閒閒睇海食嘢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坐低咧，稍微休息下，影翻個靚相，沿路感受下呢邊嘅海風。呢啲天氣行喺海邊係非常舒服嘅。我哋可以喺呢個深中大橋度影下相。今次嘅行程我哋喺歡聲笑語中結束，下次嘅旅程又會唔會遇到你呢？我係大妹，歡迎大家嘅留言。拜拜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！